大家好，我係 Ken，歡迎大家收睇我哋頻道。咁我哋上幾期咧有拍攝過啦陰陽魚神嘅細則嘅單位嘅。咁啊，因為咧當其時啦陰陽魚神嘅153平方咧喺度內部整裝緊，咁所以話嗰個示範單位咧上幾期咧就冇拍攝到啦。今期影片咧就補翻俾大家，同大家去詳盡咁樣咧去介紹下呢一個153平方嘅呢一個戶型啦嚇。咁啊，其實咧呢個150幾平方咧陰陽係做得好醒目嘅。因為我哋講緊咧現時咧其他個市區盤入邊啦，例如係龍湖啦同埋保利咧，佢就冇呢一個150幾面積段嘅單位嘅。咁我哋咧回想翻咧就係佢哋有130幾啊，有去到170嘅單位，中間呢一個面積段咧係空缺咗嘅。所以話陰陽咧好巧妙咁樣啦，去做咗呢一隻戶型出嚟，比較啱邊啲街坊咧，就係大家可能會覺得，我130幾平方有啲細，170平方有啲大。咁啊就啱啦，就想取個中間值嘅嗰一啲街坊啦。同埋咧，其實陰陽魚神我哋而家講緊咧好有優勢嘅，因為佢係幾個4.0入邊啦，賣得單價最平嘅嗰個屋苑嚟嘅。所以話大家如果買153平方嘅總價咧，基本上係同龍湖或者保利啦買130幾平方嘅總價咧，其實唔會爭得太多嘅。主要係150幾平方咧，佢個廳真係有啲離譜，所以話咧陰陽今次嘅呢個銷售策略咧係非常之醒目嘅，亦都係點解佢喺呢短期嘅時間個銷量可以追得上咧前邊嗰兩個啦老牌啲嘅4.0嘅盤啦。OK， 我哋講翻啦，我哋而家咧所處嘅位置咧就係呢一個下沉式會所嘅位置。其實咧幾個4.0嘅盤入邊咧都會有呢一個呢個下沉式嘅會所啦，就睇翻大家係中意邊一個風格嘅會所。好似保利咧就古色古香啲，龍湖咧就五彩斑斕啲，陰陽咧就比較現代化啲。咁啊睇翻大家咧去中意邊幾個風格啦。跟住咧，其實上期嘅陰陽魚神介紹咧，我留咗啦嗰個陰陽魚神周邊嘅交通情況啦，同埋佢在售單位嘅情況嘅。所以今期影片咧，我都會喺介紹153平方示範單位之前，同大家去補翻呢一 part 嘅空缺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廢話唔多講，即刻去片同大家嚟詳盡咁樣去介紹下成個屋苑先。咁我現時咧就先同大家嚟介紹下啦陰陽魚神嘅周邊配套先。首先咧就係點樣返香港啦。咁啊，如果咧你係搭中港巴士嘅話咧，附近就會有2條線路嘅。咁一個咧就係8分鐘時間啦，可以去到嘅富日城啦；另外一個咧就係13分鐘時間咧，可以去到嘅中山華僑城嘅。呢兩個咧都係可以直接乘坐中港巴士返香港噶啦。咁啊，至於揸車方面嘅話咧，喺屋苑出發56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嘅。咁啊，另外一條線路咧就係經深中通道啦。咁啊，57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深圳灣口岸啦，68分鐘咧就可以去到福田口岸嘅。咁啊，跟住應該有好多嘅行家啦，都會話陰陽魚神咧係一個地鐵上蓋嘅屋苑啦。其實更加啲貼切嚟講咧，佢並不是一個真正大家印象當中嘅嗰種真係喺地下行啦，跟住5分鐘一班嘅地鐵啦。其實佢實質上咧現時中山起緊嘅呢個咧係城際嚟嘅。簡單啲理解咧就係原本啦內地嘅輕軌將佢公交化，將佢巴士化，即係原本嘅輕軌咧，可能係個零2個鐘一班車啦。咁啊，呢一個城際咧，其實就係將佢咧縮短到啦15分鐘至到半個鐘一班車嘅，即係將個班次加密嘅輕軌嚟㗎啦。所以話同大家印象中嘅地鐵咧，其實係會有少少出入嘅。咁啊喺陰陽魚神附近咧，就會有2個站點嘅，2個站點咧都係800米左右嘅距離啦。咁一個咧係旗杆新城站啦，另外一個咧就係石岐站嘅。咁啊，交通方面嘅規劃嘅嘢咧，我就唔多講啦。即係例如好似深茂高鐵呢啲嘢啦嚇。咁啊，從我即係做地產到而家咧10餘年嘅時間，其實關於呢個深茂高鐵咧都未有一個實際性嘅動工嘅。所以話呢啲咧都係啲好虛嘅嘢啊！我都係中意比較講啲啦實際啲嘅嘢啦。咁啊，至於咧商場方面啦，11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咧山姆超市嘅。咁啊8分鐘時間咧，亦都可以去到現時成個中山最新嘅商場富日城啦。9分鐘時間亦都可以去到啦中山最老牌嘅商圈石岐大信商圈嘅。9分鐘時間亦都可以去到啦 Coco City 啦。咁啊三甲醫院方面咧，方圓就會有2間三甲醫院嘅，一間咧係2.8公里嘅中山市人民醫院啦。另外一間咧就係4.9公里嘅中山市中醫院啦。咁啊公園方面嘅話就更加之方便，因為講緊啦落樓樓下行路過去咧就可以去到啦鳳鳴湖公園嘅。
接下來咧，再同大家嚟介紹下啦，現時賣緊嘅戶型啦。咁啊，戶型方面咧就十分之容易理解嘅，因為每一座嘅住宅樓啦，都係只賣一種戶型嘅啫。兼且上咧，每一座嘅住宅樓咧都係兩梯兩伙、專梯專戶嘅設計，總共咧就有3種戶型可供選擇嘅。咁啊，第一種咧就係全長最細則嘅119平方單位啦。咁呢個戶型嘅話就賣緊啦，成個屋苑嘅最後一座樓啦，就係第4座呢度嘅119平方嘅4房2廁單位。咁啊，第二大嘅戶型咧就係153平方嘅4房3廁雙套房嘅單位啦，就會集中喺啦5座同埋7座呢邊嘅。咁啊，全長最大則嘅單位179平方嘅4房4廁3套房嘅單位咧，就集中喺啦6座呢度嘅。咁啊，接下來咧就係一啲基本信息嘅介紹啦。成個屋苑咧總佔地就係33畝嘅，總嘅建築面積咧係69000平方米，容積率咧就只有啦1.99嘅，係現時中山賣緊嘅所有4.0住宅入邊啦，容積率最低嘅屋苑，比前幾排啦啱啱公布嘅城建綠城江山和明嘅2.0咧都仲要低。可想而知，就係呢個屋苑咧側面可以反映到啦，佢嘅呢個密度咧係極其之低嘅。咁啊，總戶數咧就係308伙，亦都係現時啦4.0住宅入邊啦，佢嘅總戶數咧亦都係最少嘅。所以話咧，住喺入邊咧可以講話每一個單位咧，每一伙人家咧都係可以住得好疏鬆嘅。車位配比咧係1比1.3，總共係有啦399個，亦即係話咧。可以保證到啦，每一伙單位都至少可以啦，有1個車位嘅。總共就有7座嘅住宅樓啦，每一座住宅樓咧都係24層高嘅。樓間距嚟講咧，打橫就係108米，打豎嘅話咧就係94米嘅。所以話咧，亦都係一個啦樓間距比較之闊嘅屋苑啦。咁啊，呢個咧就係總體嚟講啦，現時成個陰陽餘神嘅基本情況啦。咁我哋現時咧就落樓同大家嚟介紹下啦，呢一隻153平方嘅4房3廁雙套房嘅單位啦。咁我而家咧就上到嚟啦，陰陽餘神嘅153平方，亦都係而家啦賣緊嘅比較大則嘅單位啦。咁我而家咧就喺佢呢個示範單位呢度啦。大家首先可以睇翻啦，呢個咧係佢屬於啦出邊嘅贈送俾你嘅空間嚟嘅，亦都可以咧理解為啦入戶花園。咁啊喺翻呢一個示範單位，發展商都已經擺咗個板俾大家睇啦，茶台可以直情咧放喺度。咁啊，跟住嘅話咧，因為係陰陽餘神嘅原因，所以我都建議咧，你如果中意飲茶嘅，可以放茶台。咁啊，點解其他我唔建議咧？係因為大家睇翻陰陽餘神佢嘅呢一個戶外花園啦，佢上邊咧係有瓦遮頭嘅，並且咧有瓦遮頭咧係可以通風得到嘅。咁所以話你嗰啲咩電器啦，嗰啲其他嗰啲戶外嘅產品咧，你就可以咧放喺呢個位置。咁然後咧呢一個戶外空間咧，佢唔單止係呢度係有瓦遮頭嘅。呢度佢仲可以咧，另外咧搭多個棚出去嘅，咁所以話咧，你嘅成個入戶花園係可以咧完全做到咧，唔需要話淋濕任何一個位置嘅。所以你嗰啲咩鞋櫃啦，你可以放喺度啦，茶台咧亦都可以放喺呢一個位置空間嘅。跟住呢一個戶外花園已經將近有啦40個平方啦，所以話非常之大。咁我哋咧再入翻嚟啦嚇，咁啊入翻嚟咧呢度咧就係佢嘅呢一個飯廳啦，同埋呢一個客廳嘅，我不得不講嘅就係陰陽餘神好醒目，因為我哋睇翻咧其他嗰兩個4代嘅產品啦，類似於係龍湖啦同埋保利咧，佢哋有大家互相之間啦同面積段競爭嘅產品嘅，即係咩117打119啦，137打139嘅陰陽醒目。我有最細則嘅戶型，但係你中間嗰一段同埋最大則之間咧，你係冇呢種產品嘅，所以我整咗個153出嚟。即係我唔會同你130幾去比，亦都唔使同你嘅169啦，同埋172去比。我就咧揀一個中間值，整咗個咁樣嘅153平方嘅產品啦。咁啊，跟住咧呢個飯廳，首先大家可以睇翻嘅非常之大嘅一個飯廳啦。呢個飯廳咧直情嘅話咧，你餐咧煮9大簋，叫埋啲 friend 上嚟食飯咧，呢個空間都係完全足夠嘅。佢呢一邊嘅餐廳同客廳咧都係等長。同埋闊度、深度都係一樣，所以佢會更加一入嚟嘅感覺咧，會令人眼前一亮。係啦，呢兩個廳咧基本上咧係相同長度、
基本上係相同闊度嘅關係，即係你兩個客廳咧塞喺呢個位置，所以非常之離譜。我哋可以轉翻過去啦。咁呢度咧就係會有個啦。其實大家可以將佢理解為咧鞋櫃嘅位置，當然亦都唔排除咧出邊嗰個空間因為係比較大啊嘛，即係嗰個戶外花園啦。咁所以你個鞋櫃可以掟喺出邊嘅，亦都可以咧選擇掟喺入邊。展示櫃咯。係啦，但係如果你唔做鞋櫃嘅話，就可以做翻個展示櫃咯咁樣啦。好啦，我哋轉翻過嚟啦。客廳咧，我哋陣間先介紹，我哋講下個廚房先。嗱，呢個廚房咧，我覺得相比起佢嗰個117平方咧，係做咗些少嘅優化嘅。起碼呢一個 L 型嘅廚房咧，俾人嘅感覺係會舒服少少，舒服過佢嗰個兩邊攤開嘅廚房啦。咁然後咧，呢度仲會有一個副露台嘅嚇。副露台嘅話咧，大家可以選擇擺洗衣機、熱水爐、拖把、掃把嘅。如果你唔擺嘅，呢幅牆你可以抌咗佢。再擴闊埋出嚟。係啦，抌咗呢個牆，跟住將個廚房咧延伸翻呢個位置，呢個副露台咧封翻窗佢，咁你個廚房咧就可以再大少少啦，就係咁樣啦。跟住我哋轉翻過去啦，就係佢嘅客廳。其實呢個戶型我覺得有少少似，即係暫時喺呢一個公區嘅部分啦，喺呢個即係動區嘅部分啦，我覺得有少少似嗰個117平方嘅放大版嘅。啊，首先呢個廳就係咁啦。咁呢個廳咧，大家可以睇翻佢一個一體化嘅廳嚟嘅，即係我哋見到嘅好多嘅龍湖啦，嗰啲咧係揼咗間房，咁呢個廳咧先變成橫廳嘅。呢個咧就已經原本嘅交標就係咁長嘅廳啦。講緊嘅廳個開間已經去到成8米嘅開間㗎啦，8米幾嘅開間㗎。即係如果係其實中意煮嘢食嘅話咧，因為佢呢一種設計咧，其實都好好咁樣去利用翻，再做翻中西廚結合咧，係好方便嘅。冇錯啦，就好似呢一個飯廳咁樣，其實你整咗我哋傳統中式嘅餐台之後，你整多個西式嘅中島台都冇辦法，唔係都冇問題，係咪先？咁跟住咧，我哋咧再嚟翻呢度啦。呢度咧其實係會有個套房嘅，呢個咧亦都係153平方嘅雙套房嚟嘅。咁呢間房咧三邊落床啦，我覺得基本上4.0嘅產品而家去到139平方以上咧，佢客廳嘅左手邊咧都會有一間房嘅。咁啊，大家嘅喺呢一間房咧，其實個面積唔會話相差太多，好似都係咁大啫嘛。跟住呢一間都係套房嚟嘅咯。咁啊，差唔多冇。係咯，咁啊跟住轉翻呢度咧，就係佢呢一間套房嘅廁所啦。佢個窗會比較大。冇錯啦，佢個窗會比較大啲。跟住我哋轉翻過嚟，哇！呢個8米幾嘅客廳真係超舒服。主要係其他嘅盤冇150幾嘅產品，呢個盤有。唔係因為佢呢個廳咧，佢冇大細廳嘛，所以你一入入嚟，所以你會顯得同樣個闊度會更加大。係啊，即係你個整體性會做得比較好嘛，就唔好大細廳嗰種存在嘛。好啦，咁嚟到呢度咧。呢度其實係一間正常嘅房間嚟嘅，因為咧佢呢個牆體咧都可以揼咗佢嘅原因，所以話咧呢間房現時示範單位做出嚟嘅主題咧就係一個偏廳嘅部分啦，即係另外嘅一個屬於會客廳嘅部分。當然你將佢整成一個獨立嘅房間都冇問題嘅，因為講緊呢間房啦，開間都將近有3米嘅開間㗎啦。啊，咁轉翻過去，咁啊呢個咧就係屬於出邊嘅廁所啦。係啦，咁跟住咧嚟到呢度咧係全場嘅第3間房啊！呢間房咧其實你話係咪真係好大咧？我覺得又唔至於嘅，因為大家可以睇翻啦。其實佢張床咧係拍埋咗一邊之後，呢度先可以做一張稍微大啲嘅呢個書台咧，同埋可以擠得落衣櫃嘅。但係我哋睇翻其他嘅產品咧，其實佢個房間即係大家都係屬於小童房嚟講咧，佢呢個房間會大翻些少啦，就係咁樣啦。咁嚟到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廁所啦。主人房嘅廁所咧，首先呢度咧係會係個缺點嚟嘅，你覺唔覺啊？因為佢呢度冇放浴缸，細些少。係啦，佢係或者我咁講咧係唔夠位放。咁啊，其他嘅可能係去到130幾面積段嘅咧，佢呢個主人房係足以係放得落浴缸嘅。似啲130平方嘅洗手間，主人房洗手間，但係就對於150幾平方咧，就相對嚟講就顯得有些少小氣啦。係有啲小氣，因為我哋而家講緊4.0 130幾都可以放得落嗰個浴缸位。雙星盤啦，加個浴缸。係啦，標配啦。係啦，浴缸加企缸加雙星盤加埋自來馬桶嗰個位咯啊。咁跟住咧，我哋嚟到呢度咧就係佢主人房嘅位置啦。啊，主人房嘅部分咧，一如既往嘅，大家好多嘅4.0產品入邊咧，都係比較之大嘅呢一個主人房嘅空間。咁另外咧，陰陽魚神呢度咧講緊
佢呢個最大嘅特色咧，死啦我拉唔開，哦得啦。因為佢係用咗啲雙重嘅隔音玻璃。係啦，因為佢個玻璃真係好重，佢呢個湯門就係講緊咧陰陽魚神佢一個好有特色嘅地方，就係主人房都係配有咗呢一個爐台嘅，咁所以話食煙嘅朋友夜晚瞓唔着覺就可以喺呢度食煙啦，或者大家可以睇翻擺咗張台嘅，夜晚同埋太太喺度飲酒都冇問題，呢個位非常之舒服。跟住咧有瓦遮頭啊，大家可以睇翻，唔係話冇瓦遮頭嘅。所以話呢一個部分可以話成間屋啦，一個夜晚啦，想自己放鬆或者同埋太太兩個人之間嘅一個舒服啲嘅私隱啲嘅一個第三空間嚟，我覺得。咁跟住嚟到呢度咧，就係佢嘅呢個衣帽間啦。咁啊呢啲咧就先叫做衣帽間。我反而比較中意佢呢邊嘅衣帽間。我都中意。佢係真正比較貼合翻衣帽間呢3個字，因為而家嘅好多4.0嘅產品咧。其實好多咧嗱，你睇其實而家包括咗佢呢度都係嘅，一面都係玻璃啊嘛，係咪？咁其實你啲玻璃，你如果我做咗櫃，咁咪會遮住光線咯。但我唔做櫃，我又用唔到啊嘛。係啦，我哋好似睇翻保利同埋龍湖都係嘅，因為佢呢度係玻璃，但係咧你可以擺得落衣櫃嘅位置咧，就一定要擺喺呢個玻璃呢度嘅，因為你唔擺落呢個玻璃呢度咧。你係冇地方放衣櫃㗎啦。佢大家都係擺咗相同嘅戶型，但係即係嗰個衣帽間咧，佢同等長嘅咧，佢只留過佢嘅一半嘅 size。係啦，冇錯。即係佢呢度斬咗一半咁樣咯。嗰陣我哋上次2期去拍嗰啲。係啦，咁跟住咧，我哋講緊咧呢個衣帽間咧，就真係有一間房咁大㗎。我哋講緊嘅而家好多3.0 120平方嘅小童房。呢個衣帽間就已經有出邊一個小童房咁大，其實好大呢個衣帽間。跟住咧，其實你想空間用到最大化嘅話，呢度你都可以咧擺晒一排個嘅衣櫃。呢個趟門咧就唔要啦。跟住呢度仲有梳妝台個位。係啦，所以話其實呢個衣帽間係做得幾唔錯。你睇佢係3個櫃咁啊，即係嗰個拖筒。係。所以佢呢邊嘅張台都唔細咯。係咯，所以佢呢邊嘅 size 係會比較闊咯，因為你一般。都係放2個櫃。係咯，冇錯啦。所以話其實陰陽魚神整呢個戶型出嚟咧係好醒目嘅，即係我哋講緊啦。有好多人可能會覺得130幾平方細咗啲，169、170幾平方又大咗啲，就係冇呢兩個之間，即係中等戶型同埋中上戶型之間嘅一個戶型。陰陽魚神有啦，150幾平方。就係比130幾大啲，比160幾細啲，就啱好滿足啦呢部分客群啦。反正咧，我覺得佢成個戶型冇乜太大嘅硬傷嘅，咁主要都係主人房廁所啫，係啦。其他地方其實係做得非常之好。主要係佢該大嘅地方係大咗啊嘛，係咪先？好啦，咁啊呢一個咧就我哋今期咧講緊嘅陰陽魚神153平方嘅呢一個示範單位嘅介紹啦嚇。咁啊都係嗰句啦，佢呢個面積段嚟講喺現時嘅4.0市場入邊。係一個好少競爭對手嘅一個產品嚟嘅，150幾平方嘅戶型 ，OK。咁啊，如果大家感興趣嘅，歡迎聯繫翻我左上嗰個 WhatsApp 同埋 WeChat 進行一個詳細嘅諮詢啦。咁啊，今日影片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